真係好啦，阿女又送御胃牌赤靈芝精華俾我哋食咗10幾年，食得瞓得，日日都咁精神，都全靠佢咋。你哋都冇病冇痛，仲要食？就係因為日日食先冇病冇痛，預防勝於治療啊嘛。你仲唔食？咁我都要開始食啦。日本御胃牌赤靈芝精華